大家好，我係源自健康長者服務嘅物理治療師黃其泰 Thomas Wong。咁咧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介紹一下咧，我哋公司咧用一啲乜嘢嘅儀器咧，去幫助我哋嘅長者解決一啲生活上面嘅問題嘅。咁好多時咧，長者第一個最大嘅問題咧，就係身體嘅痛症啦。咁而痛症嚟講咧，都分好多唔同嘅部位啦。咁我哋陣間咧會用逐個部位去講解一下，究竟點樣去應用我手上面嘅呢一部咧，好多朋友咧都叫佢做脈衝機。其實咧，佢正確嘅名字咧係叫做咧透鼻神經電刺激。英文咧係4個英文字母 TENS 聽視機，我哋叫聽視機，係啦。咁呢聽視機咧其實就有好多唔同嘅品牌啦。咁我哋呢個手上面係其中一個品牌啦。咁首先咧，當然每部機咧都會配置咧，通常都有2對嘅電極片嘅，2對電極片嚇。咁我哋首先將個電極片咧連接喺我哋嘅機上面啦。OK， 係啦，咁咧就可以分別用喺2個唔同部位啦，又或者咧用喺1個部位都得嘅，係啦。咁如果譬如個部位較為大啲嘅咧，我哋可以將佢擺晒喺同一個部位裏面。咁如果細嘅部位咧，可以用喺2個唔同嘅位置上面。咁我哋先開關啦，當然嚇。咁開關咗之後咧，咁好多時咧就有啲機咧就基本上個應用都比較簡單啲嘅。好似我手上面呢部咧，其實佢一個自動模式咧係選擇部位嘅。咁譬如好似撳上面呢個掣咧，佢就會選擇到膊頭啊、背脊啊、腳啊、一啲小腿啊咁樣唔同嘅部位。咁我哋選擇而家做膝頭蓋先啦，好嘛？我會話俾大家聽咧，應該貼喺邊個相關嘅穴位或者關節嘅位置咧，對於佢止痛效果係尤其有效嘅。咁我哋呢邊咧已經有位老人家咧準備去示範咧點樣可以貼佢嘅位置。咁